路口我開咗新嘅美食城啊！一出關口望左手邊呢個扶手電梯上去，呢度都有少少餐廳嘅，多數都係集運啦。向前直行，新開咗半個月都冇喎。沿途都見到好多嘢食噶，今日介紹4間，轉右有煎餃，隔籬就有奶茶啦。轉個華麗轉身，跟住行翻出去，轉去右手邊有雲吞同糖水啊！蒸一蒸勁快有得食咯，12蚊咋？呢包得勁快，同埋好多料咯，仲有韭菜味添。睇下啲料幾多，仲有其他嘢食噶。呢個奶茶好靚啊，完全睇到哥哥點樣製作呢杯嘢飲，睇佢支 cream 都好治愈啊。最紅層22蚊，我幾中意個包裝嘅，好飲啊！奶茶店但係都有其他小食嘅，跟住就食雲吞，18蚊又係極抵食咯，好中意食小雲吞啊！仲有蠔餅噶，最後糖水，見到老闆不停加料，賣相有幾靚喎，其實真係幾好食噶，係比想象中更加好食啊！